玩今日啦，好意思，阿欣帶你睇多啲，各位朋友仔，4999買現樓618特價筍盤嚟啦！咁多位朋友仔，而家阿欣嘅話咧就響三鄉嘅呢一個德瑞花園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現樓嘅項目嚟嘅，各位見到嘅話咧就係佢整個嘅呢個屋苑啦。咁小區嘅話咧係啦，就已經係交樓入住咗㗎啦。有泳池啦，有大花園啦，有小朋友玩嘅一個玩樂嘅設施。咁全現樓嘅狀態嘅話咧，而家咧618嘅特速單價4999就可以買到現樓啦，現樓現證。搞掂晒手續，銀行一放款即刻就可以收樓㗎啦！咁而家跟阿欣嘅鏡頭一齊嚟睇睇我哋賣緊嘅單位啦。各位朋友仔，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咧係實景嚟㗎嚇。咁而家你哋望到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67平方兩房單位望出去嘅實景，可以見到成個屋苑嘅呢一個大花園啦，同埋我哋嘅中心泳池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嘅話咧係5棟嘅呢個咧10樓嚇，咁10樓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㗎，可以望到晒。呢個單位咧係一個2房嘅單位嚟嘅，可以感受一下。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成個單位非常之方正方方正正咧，好舒服嘅一個結構單位嚟嘅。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3.5米嘅一個開間，67平方呢個開間其實就唔算細㗎啦，都闊㗎，係啦，好闊落嘅。而且嘅話咧，呢個戶型咧有一個優勢咧，佢係一個咧2位嘅設計嚟㗎，雙套房㗎喎，雙套房係啦。2房2衛嘅一個設計，67平方可以做到咧2個衛生間啦，呢個係非常之罕有嘅一個設計嚟㗎嚇。一般正常嚟講只有1衛嘅啫，咁呢個係佢嘅一大亮點嚟嘅。景觀靚啦，有一個大露台啦，成個結構比較方正啦，而且2房咧擁有2個衛生間，即係屬於雙套房咁樣嘅一個設計啦嚇。有特殊需求嘅朋友仔咧，呢個戶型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67平方嘅話咧，而家咧做緊特價啦，4999一平方嘅話咧，總價係30零萬嘅啫嚇，33萬左右，34萬左右嘅一個價錢，首付只需要5萬蚊，月供都係1100蚊就可以買到啦，仲抵過租樓。如果覺得2房唔夠住嘅朋友仔，可以睇睇我哋呢個3房呢個3房嘅話咧係88平方嘅戶型嚟嘅，咁佢係一個咧4葉草嘅戶型嚟㗎，中間係廳位啦，兩邊係房間。呢個廳嘅開間咧有成3.8米嘅，咁可以睇睇我哋嘅房間啦，所有房間嘅飄窗都係全贈送嘅，而且每一間房嘅話咧其實都比較大，尤其呢間客房嘅話咧非常之寬闊，進深好深呢個係算係一個大嘅客房嚟嘅，咁亦都可以再睇睇呢一間房間。我覺得呢2間係算係大房嚟嘅咯，比較闊落，採光亦都好光猛嘅。咁佢嘅呢一個採光視野效果其實都幾好嘅，幾唔錯下嘅。咁兩邊呢邊係房間啦，功能區嘅話咧就喺呢邊啦，呢邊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，廚房位啦，嗰邊係衛生間位置。呢個對比67嚟講有一樣唔好就係呢個只有1個衛生間，反而67係2個衛生間雙套房。咁但係我哋呢個戶型亦都有佢自己嘅一個優勢嘅。第一咧就係我哋嘅廚房比較大，第二咧我哋嘅客廳闊好多，3.8米嘅一個開間。第三嘅話咧，我哋每一間房咧都好方正。
性，並且咧相對嚟講面積都比較大。咁而家你哋見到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個帶裝修嘅示範單位。咁實際上嚟講嘅話咧，4999呢個咁樣嘅價錢咧，係冇裝修嘅，係清水樓，係啦，無坯清水樓嚇。咁你哋見到嘅呢啲裝修咧，僅供參考。到時買嘅現樓嘅話咧，佢就係無坯清水樓啦。咁我哋而家見到88嘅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嘅總價咧40零萬嘅啫，43萬、44萬左右。咁我哋嘅首付咧7萬蚊，月供嘅話咧就1500蚊一個月嚇。咁如果響周邊嘅話咧，你如果租一個3房嘅話咧，租金1000幾2000蚊喎。係啦，可能仲要貴過呢個月供。咁如果係真係有呢個需求，諗住響大陸買間度假屋啊，或者係以後咧諗住會過嚟玩下，咁啊有個落腳嘅地方，我覺得租樓不如買樓，係啦，因為你呢個嘅月供先係1500蚊，首期都係7萬零蚊左右嘅啫，仲要係現樓下即買咧，搞掂手續即刻就可以交收俾到大家噶啦。咁例如去到8樓啊9樓左右嘅呢啲單位嘅話咧，其實個單價都係呢個價嚟嘅啫，佢唔係只有2樓3樓係4999嘅，其他有啲唔錯嘅樓層咧都係呢一個價位嘅，所以各位朋友仔咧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約阿欣過嚟睇睇現樓㗎。如果今日介紹嘅呢兩個戶型啦，大家都唔啱，覺得太細嘅話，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啲90幾方同埋咧至到120幾方嘅呢啲戶型都係有嘅，有興趣嘅朋友仔 call 阿欣睇現樓啊，拜拜。